例牌都要喺機場度開始拍先㗎啦。咁今次作客新加坡，我完全冇 planning 嘅，而且新加坡都唔算一個冷門嘅國家啦，所以今條片應該都主要真係 focus 翻喺足球上面多好多。所以頭2-3分鐘呢，就略略帶過頭2日做過啲咩就算啦。咁就睇下一個由睇波而生嘅旅程究竟係點啦。好啦，而家嚟到新加坡第一樣嘢就係再過去馬來西亞，去新山嗰邊。去到新山嘅酒店放低咗行李之後呢，咁我哋就揸車去呢個柔佛嘅球場。係咁，依介紹下柔佛呢間球會啦。咁佢就係馬來西亞勁旅嚟嘅，早幾年都對過傑志啊、南華呢啲香港球隊嘅。而呢個球場2年前呢，香港隊都嚟過作客對馬來西亞有一場友誼賽嘅。啱啱好嚟到球場嘅時候，可以裝到佢哋今日last一節嘅球場 tour 啊。其實呢，我對柔佛呢間球會真係冇乜感情，亦都冇乜認識嘅。不過參觀完之後就發覺佢哋真係好有錢，好有錢。佢哋唔知主場嘅更衣室係好靚，佢連作客嘅一樣咁靚。不過今條片嘅重點都唔喺柔佛度，所以我都唔花太多篇幅喺柔佛嘅球場度啦。不過有機會嘅，不妨嚟一嚟，真係一個好靚嘅球場。咁參觀完之後呢，我就喺度買咗條頸巾就走咗啦。題外話，球場裏邊有間 burger 好好食。第一日嘅夜晚呢，我就同一班都係星期六到埗，然後過咗新山嘅球迷一齊食海鮮，接接接。第2日起身呢，我就去咗食個芥央多，然後呢，就返去新加坡嗰邊啦。作為一個屯門人，嚟到外國都係擺脫唔到要塞車嘅命運。返到嚟新加坡呢，就約咗一個住喺新加坡嘅朋友，帶我周圍行下食下嘢咁啦。馬拉話係碟嘅意思，即係話佢嘅，即係話呢隻唔知點講咧，總之係就咁咯。哦，咁嘅樣，哦，點？我好似喺印度食過類似嘅嘢。講完呢句嘢之後，我呢個朋友真係帶咗去小印度，仲參觀埋印度廟。不過都好多謝你帶我行足1日，傾足1日，多謝晒你招待啊！用咗2-3分鐘講下頭2日做過啲咩啦。咁之後嗰2日呢，先係呢個旅程嘅重點啊！今晚就喺呢度踢啦，黐人線。入去影咗你㗎。係啊。出邊睇唔靚。今晚應該好多嘢可以影，我想拍好多嘢喎！屌今晚。例如咧，女嗰啲。一定係啦呢個。行程嚟到第3日呢，今晚我哋又約咗新加坡嘅球迷喺呢一個球場度踢波。咁我哋而家就視察場地，視察環境。杯喺嗰邊，係啊，但係佢而家俾人軟禁咗裏邊，出唔到嚟。報緊警啊！佢因為推到門推唔開。呢度其實除咗球場之外，仲係新加坡足總嚟嘅。咁我哋有個球迷呢，就想喺度問下新加坡足總有冇波衫賣，點知就可以入去參觀下呢度。入到嚟就見到有塊板啦，show到喺佢足總之下嘅球會分佈喺邊個位啦。咁當然仲唔少都有波衫啊，同埋佢哋一啲威水士啊、獎杯啊呢啲嘢啦。咁其實我覺得，如果香港有個咁嘅地方 show 下我哋嘅嘢，都相當唔錯。我哋仲提早去咗聽日比賽嘅場地視察下。因為我哋聽晚呢完咗場呢，就即刻去機場噶啦。咁我係想睇下附近有冇啲 locker 啊，啲可以俾你放篋啊嗰啲嘢先。其實今次除咗足球之外，仲有3人嘅籃球會作客新加坡。個場地呢，就係眼前呢一度啦。上次做咗幾好都未知。我冇自己入五隻隻㗎。係啊，我退稅啊！
係啊，我聽日冇機會，我覺得冇機會係咁慢慢影㗎啦。聽日冇機會影㗎啦，而家影㗎啦，呢啲係。你聽日人頭湧湧咁，你又冇心情影呢啲㗎啦。同埋聽日又要迎住，可能要輸波。我哋聽日咧就好似會喺呢一個閘口嗰度入去㗎啦。咁我而家就視察下裏邊嘅咩環境先。不過行晒成個球場同埋附近嘅商場，問埋當地嘅職員都係真係冇 locker 嘅。咁我哋周圍望下就折返啦。好啦，而家咧就去到夜晚差唔多8點鐘嘅時間。咁我哋咧就去球場。咁今日咧就係踢波啊，唔係睇波。因為今日就約咗呢個新加坡嘅球迷，進行一場友誼賽，球迷之間嘅友誼賽。有邊個未到啊？而家24分，我哋30分準時就入去㗎啦。咁如果冇辦法㗎啦，因為我哋講咗係30分一定要入去。係啦，我哋喺呢度 group 人嘅啫，30一齊入去。我10分緊啊嘛。咁我簡單啲啦嗱，就係頭嗰11個就唔使拗啦，係咪？就知呢11個啦。咁跟住嗰11個咧，就陣間喺度猜啦，即係總之每人睇一節嘅啫。OK， 嗱唔好拗啦，唔好拗啦，即係總之20分鐘。我諗對係啦，你對好多嗰啲89分鐘換落去嗰啲，其實佢哋都冇20分鐘踢嘅。我哋分分鐘多踢得多過聽日嗰啲。要清理咗一個更衣室係啦，即係嗰啲垃圾啊成成。帶走離開呢度先等。你人踢，你係20分鐘啫嘛。我哋都真係代表香港嚟踢㗎嘛。但就唔好搞太多嘢，要貼晒紙殼咁樣，唔好搞呢啲，唔好搞呢啲，唔好搞呢啲。呢啲色水嘢多咗。I don't speak Cantonese. I apologize. Sorry. But I just want to say welcome to Singapore. Glad to have you guys. 佢係陣間完場打10嘅呢個30分。你今日讀？我哋穿過咗今朝足總個 office 咧，咁就嚟到球場嘅球員通道啦。咁我哋嚟到嘅時候咧，其實上一節租場嘅人咧仲喺度練緊波嘅。咁而家係見到啦，仲練緊嘅。咁我哋都靜靜雞行入更衣室啦，我哋就。係啊，我哋有第4、第5，有 VAR 添嘛。我哋有 VAR 都有。PS 清嚟嘅。有啊，有 VAR。爭到衣架啊！屌！係啊，爭到衣架。係啊，爭到衣架。呢度會鎖門。所以你嗰啲要出去啲色水，唔係，如果啲色水一鎖上啊，咁咧我哋有件佢會有3箱水俾我哋嘅，咁我哋最緊要就拎埋你準備送陣間去交換嗰啲手信，同埋攞個電話出去打卡嗰啲就最緊要咯。OK。寫落 CV 啊屌！係你都濕撚晒。明星喎！後面行快少少，我哋行到出嚟咧，原來上一節租場嘅人仲未練完波嘅，咁我哋都無謂騷擾佢哋啦出去，所以我哋就而家折返翻去更衣室，等10分鐘後先再出翻嚟啦。你對你上半場嘅表現感覺如何咧？上半場再來一次。bullshit。好，呢個我哋今日嘅戰術。係。正經嘅，再講多次啊！頭先有人第一次嚟。間我哋出去嘅時候，我哋陣間喺出邊咧，
咁就全隊嚟做多次個 ceremony 啦。喂，簡單，因為一陣唔講啦。咁咧，我哋就陣間出到去，我諗我哋就唔分正水後備，總之握手嗰下咧，就一次過同對面咁多個一齊握晒。咁然之後就嗰下嘅時候，我哋就送我哋啲交換禮物啊、送禮物啊咁樣嗰啲，係啦。跟住之後我哋就影咗大合照，咁就開始踢啦。仲有即係再講多次啊，即係大家嗰個心態當係嚟參觀球場攞個 feel 啊，咁啊唔好對住佢噬落去，唔好即係咁樣嗰啲啦，即係咁易啦，同埋就最重要就係即係友誼第一啦嚇，聽日我哋先比賽第一啦，我哋1、2點鐘睇啊，204-9，我哋5分鐘。咁我哋出到嚟呢，其實上一節嘅人呢仲喺度踢緊嘅，不過我哋都差唔多時間，我哋又出到嚟擺低個袋啊，同埋開始準備啲嘢，因為我哋真係踢嘅時間呢，就得1個鐘左右嘅啫。咁趁未開波就睇下我哋啲球迷準備咗啲咩送俾新加坡嘅球迷。我咪認下，送支袋出去。字正確啊！呢個中國香港卡塔爾嗰條。亞洲杯收分。咁上一節嘅人呢，就終於踢完啦，咁依家呢，就係我哋呢節嘅時間，咁我哋呢，就準備行出球場。咁我哋影完張大合照呢，就差唔多開波啦。除咗你30幾個報咗名踢波嘅人之外，我哋仲有球迷啊！今次我哋呢隊波呢嘅正選11人呢，就唔係按照實力嚟分配嘅，係按照翻上年我哋睇咗幾多場嘅港隊波，咁最多嗰11個人呢，就可以做正選啦。係啊！我要幫黎青拍片啊！喂，開波！得，我要幫佢拍片啊！冇問題啊！係啊，不過想感受下個場啫，絕對係。我未試過踢啲咁大個場啊，大佬。仲要有踢過 AFC 比賽喎。哇！死啊！走死啊 ！OK 啊 ，Andy 嚟㗎。第三隊啊！就幾分鐘啊？係啊，喺上邊，佢哋穩陣啲啊，佢哋齋睇啊。總之23分鐘夠鐘啊！有死啊！哇！飛機！做個控衞，係標準過個我淨係講個 size。我覺得都唔靚啊，大佬。好撚大。換啦，真係。換咗嘅。換咗啦。換咗邊㗎？換咗。
俾多5分鐘我先。就我嘅戰術就係等我對武器我出嚟啊！我係呢個西木嘅朋友，我係東木，我係 Eastwood。阿 Eastwood，你對今日嘅表現如何？上半場 I think the fans don't know football. All the fans they don't know football. 我哋其實今年已經係第2次去安排呢啲球迷嘅比賽啦。上年我哋喺波克踢咗同馬來西亞一次啦。咁其實大家都覺得好嘅，即係去到呢1-2年，大家見到個球迷嘅團體又大咗啦。咁佢哋亦都有，即係佢哋之前都有打氣團，我哋10幾年前都已經識嘅啦。咁去到今年大家都多人喎，咁啊直頭踢埋波。咁跟住喺佢哋嘅幫助之下，即係我諗，因為就拉密西呢個球場就等於香港嘅旺角場。咁佢竟然可以即係俾個咁大嘅驚喜我哋啲香港球迷。即係你當時約嘅時候，你知道我哋最初約本身就諗住求其，即係我哋當下揾個球場踢波嘅啫。因為我哋即係當係個 friend 咁，但係佢哋安排到呢個。雖然我哋只係得短短幾個鐘，但係呢個場誒打國際賽啦，又打亞冠杯啦、亞冠杯啦，咁哇！我諗我哋。即係我哋之所以係球迷，因為我哋屎波啊嘛，我哋勁，我哋踢出嚟嗰場啦。但係我哋即係都作為啲球迷，即係有機會可以喺呢個亞冠杯或者係呢個1級嘅球場度比賽，我覺得係即係你見其實我哋呢啲香港嘅球迷同東南亞嘅球迷其實都係好 friend 啊，即係佢哋俾個咁嘅機會我哋。即係其實我哋都好多球迷，我諗佢哋都好想有機會去represent 香港隊。咁當然我哋因為太打，我哋做唔到呢樣嘢啦。咁但係用咗另一個方法去代表香港，我覺得都好嘅。即係同埋個規格，我哋又有得用一個正式嘅更衣室啊。咁啊出到嚟呢個球場，即係我哋啱啱睇過落去，原來同我哋平時睇香港嗰啲10多人場都有啲差別嘅。咁所以係咯，即係你做香港隊嘅球迷可以有呢啲咁樣嘅 honour 係，我覺得你講其他嘅球隊都好難有呢啲咁嘅，曼聯會有機會俾你屋企踢波，係咪？若然今次新加坡有興趣約買加賴。OK。冇仔，中間冇仔，中間冇仔，係啊！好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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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吧。4-4-2-4喎，喂，你幾多個？你幾多個人啊？多2個啊！喂，多2個白衫。多2個，我哋。你有冇隊醫？有冇隊醫？我屌睇咩？我睇咩？係啊，佢未老生啊。邊個？我哋球員。唔係對面。帶住踢白衫。係啊，呢個好勁喎。係啊，呢個好啊。呢個琴日我哋踢過。哦。我都中意玩嘢。佢好玩勁喎，我見到佢啲吸過呢波。你好似出波嘅咩？係咪先？有啲知嘅咩？頭先我哋有冇出？哎呀！仆街！喂！點啊！哇！攞
攞把電話出嚟影相先。嗱，帶頭大一個，好似蘇志豪啊！你行埋一步。Hey, my man！ 好似重炮河啊！要爬啦！ OK。我唔係射我哋，我嚟拍手。我哋拍手嗰度，我唔係諗住射嘅喎。佢有個場咁樣玩咪接話咯。啊！俾你射啊！即係點啊？即時死亡啊！呢個係5球啊嘛。都靚啊！吹！阿吹多數都炒嘅。係啊，我信阿吹炒。嘅。得啊，阿吹炒。我對阿吹炒好有信心。我要拍射翻出嚟。哇！吹水！係咪即時死亡？人哋射得幾有腳。哇！我咪！咁佢哋其他佢哋後生，我哋一定係啊，呢個係先天。哇！呢個就係頭重啦呢個。重炮河。我想走。我佢死球啊！係你啦！喂！3比4啊！唔好立啡，冇俾對面射。哇！Thank you. Nice game. 謝你。Thank you. 多謝。Yes， 多謝。多謝大家。大波追夢，大波追夢。今日嘅情況係聽日嘅。又係驚咩絕殺係嘛？呢個啊，即係分組賽，你和波可以。唔好啦！你有咩感受呢個波下？我希望球隊贏波。Thank you so much for Thank you very much. Nice game. This is BG. Yeah. Mr. number 2, this one number 1. See you. See you. Nice game. See you tomorrow. 拜拜。冇豪哥啊！原來豪哥走咗過嚟食嘢啊！其實呢度呢，就係球場隔離大概1分鐘左右路程嘅一個 canteen 咁啦，咁有極唔同嘅嘢食喺度，咁我哋喺度食埋個宵夜。好啦，完場食埋宵夜，咁我就翻去酒店啦，跟住就執埋嘢，聽好晒行李。聽日呢，咁我就揾咗地方要放 check out 咗之後呢，將我啲行李放翻喺一個地方度，跟住就睇下可能喺球場附近食啲嘢行一行，就準備聽日嘅大戰啦。